我係海景花園嘅夜間保安組長陳任環，喺3月23號晚上8點，大概8點40分左右，咁我就喺呢個寫字樓接到有呢個住戶打電話嚟投訴，就話係有人喺呢個5座同埋6座信箱嗰度係派呢個宣傳單張嘅，咁我就即時走出去跟進㗎。當我去到5座呢，係唔見人嘅，咁然之後呢，我就係行過去6座。咁我就見到兩個細蚊仔，男仔嚟嘅，一個大概係10歲，另外一個呢就係11、12歲。咁佢哋兩個人呢手中呢都係攞住呢個傳單嘅，咁就係咁投入嗰個6座嗰啲住戶嘅信箱嗰度。咁我即時就上前勸止嘅，咁佢哋就係唔聽嘅，唔聽話嘅，係繼續將啲傳單係投入嗰啲信箱嗰度嘅。咁就係嗰一剎那呢，就突然間有一個男人喺我身後走出嚟嘅出現嘅，咁佢手中呢亦都係拎住啲傳單嘅。咁就大聲喝問我點解係唔準派傳單？咁我就將個情況解釋俾佢聽，係未經呢個法團批准或者係管理公司批准呢，你咁樣派傳單呢係抵觸呢個屋邨嘅規例㗎。咁佢就唔理嘅，繼續要將傳單插落去。咁我就呢，當時我係擋住嗰啲信箱嘅，咁佢一掌呢就打過嚟我個心口嗰度，就喺呢個左邊嗰度，咁我就褪咗幾步㗎。咁然之後呢，咁我即刻同佢講嗱，生你咁樣打我，我會報警㗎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就行翻去呢個管理處嗰度報警。咁打咗電話去青山差館警署報案之後呢，就係稍後呢就有呢個警察到嚟跟進嘅。咁之後呢，當晚呢就帶咗我翻去呢個青山差館，就係錄取口供嘅。咁翻到去呢個青山差館之後呢，我覺得心口就有啲翳悶，又唔係好舒服。咁同差人講呢，就要求睇醫生嘅。咁佢哋就同我叫白車，就將我送咗去呢個屯門醫院睇醫生。咁經呢個醫生診治之後呢，就證明我呢左胸上面呢就有咗紅瘀係受傷嘅。咁亦都俾咗我3日呢個病假嘅。你是誰啫？你話差人開大晒啊嘛！1/72嘅老細，你咪最多係。咁就係你老細啦。咁咪就係你老細咯。你識講就得啦，不能裝閒啦。俾人睇啦，啲咩管理員啦？你啲咁樣叫管理員？打又冇管理員啊，認住管理處啊，影住啊。啊，呢啲叫管理員啊嘛。而家凌晨24號啊，叫家庭炒我啦！你叫家庭炒咗我咪得咯。我係委員盧敬松，咁當晚呢係3月23號，咁我呢就喺歐生屋企開完會之後呢，就翻屋企啦。當其時候係深夜時間，咁我翻到大堂就見到地下有幾張單張，咁我順手就執起佢。之後呢，就我去翻我信箱度呢，就攞翻我自己嘅信。攞完之後就諗住搭 lift 啦，咁有個大漢走出嚟。當其時仲嚇我驚添，就話我撩信，就話要報警。咁當其時我哋冇心同佢爭拗，咁我就翻咗上屋企啦。事後呢，得知原來警察真係有嚟過，但係調查之後呢，就冇 case 可以做得到嘅。但係呢件事呢，我覺得好驚訝，因為今時今日做一個委員，隨時有人會睺住你嘅，隨時就會揾相機去影你相啊，攝錄你嘅，嚟到無事生有咁去抹黑你。
所以我覺得即係好辛苦做個委員嚟計，連我嘅人身安全都會有威脅。我係法團嘅主席麥潤團。由於屋苑近期經常有人違反屋苑守則、入單張，引致爭執同埋報警，所以我喺3月22號晚上7點鐘，我就召集日夜間嘅保安員去到會議室裏邊訓示佢哋要堅守崗位，唔好氣餒。我話就算你哋俾人誣蔑啊，係撩信箱，法團都會同你打官司，因為你哋係執行緊公家嘅嘢，做緊公家嘅事務。一句咁嘅説話，竟然俾一個已經辭咗職嘅保安員錯誤引述，吩咐佢哋走去撩信箱，簡直係斷章取義。所以我一定要出嚟澄清呢件事。